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呢排呢真係凍到騰騰震啊，加上又乾燥喎，令人好想食啲暖粒粒又滋潤嘅嘢，所以今次就做一款腐竹桃膠西米嘅糖水，得閒啊滋潤下，等個人唔好咁 dry 啊嘛。咁呢個糖水其實好易整嘅，雖然處理嘅桃膠係需要多些少時間，但過程呢一啲都唔複雜。咁煮之前呢，麻煩大家撳一下 subscribe 掣，支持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一齊睇下有咩材料先啦。好，首先我哋處理咗啲桃膠先。桃膠我哋要預早一日或者早一晚處理。咁我會建議呢，最好買啲靚少少嘅桃膠，望落晶瑩剔透，少黑點。通常呢，100零蚊樽嗰啲呢就 OK 噶啦，因為靚啲嘅桃膠呢，口感唔止好啲，雜質都會少啲啊。咁其實桃膠係咩嚟嘅呢？桃膠就係桃樹樹皮分泌出嚟嘅樹脂，屬於高纖高蛋白質嘅營養食品嚟嘅。佢就冇話有啲咩骨膠原嗰啲嘅，純粹係因為佢高纖通便，所以呢就有排毒美顏嘅作用。不過呢，佢就屬於涼性嘅，嚟緊 M 啊、孕婦啊都最好唔好食住啦。咁一陣呢，我哋就會將呢個凍水呢倒落去個桃膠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可能你會問，咁大煲糖水得嗰10粒8粒夠唔夠㗎？喂，你唔好睇少啲10粒嘢喎。浸完1日之後呢，佢會脹大5至6倍，絕對夠你成煲糖水用。咁我哋呢，用普通嘅水喉水倒落個桃膠度就 OK 噶啦。浸幾耐呢？視乎桃膠嘅大細，一般呢至少浸12個鐘。我呢隻 size 呢，就浸咗20個鐘左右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瞓覺之前浸咗先。第2日呢，就可以用佢嚟煲糖水啦。用熱水浸又得唔得呢？咁我就用2粒桃膠嚟做咗個小實驗。預備一個有蓋嘅玻璃樽，將個桃膠放入去，然後倒啲熱水入去，扭好個蓋，大概浸佢3至6個鐘。又係視乎你買嘅桃膠有幾大粒啦。咁我呢啲呢，就浸咗5個鐘就浸透啦。檢查下佢先。咁一倒出嚟，除咗見到嗰2粒桃膠嘅主體之外呢，仲有好多碎濕濕咁嘅，即係話呢，有部分呢係散咗出嚟。再對比下用熱水同室溫水浸嘅分別。咁熱水浸嘅桃膠呢，拎上手之後，你會見到即刻有啲碎啊喺個主體嗰度剝落出嚟，即係話呢，用熱水浸佢呢就會變得比較脆弱，但時間上呢就會快2到4倍喎。而室溫水浸嘅桃膠，彈下佢啊，整下佢啊，都冇話散開嘅，即係話呢，佢 keep 到個 shape，但就要用多啲時間去浸啦。再嚟撳下佢先，熱水浸嗰個呢，撳落係軟些少嘅，但仍然有一定嘅彈性，而室溫水浸嗰個呢，撳落的確係彈啲嘅。咁總括嚟講呢，如果你急到賴又唔介意佢散啲軟啲嘅話呢，用熱水浸都 OK 嘅。但想話口感再好啲，營養又唔會流失呢，我都係 prefer 用返室溫水浸嘅。想知係咪浸透呢？好簡單，拎起一嚿撳下佢個中心位置。撳得入冇硬心，咁就係浸透噶啦。好啦，桃膠浸好之後呢，我哋就清潔一下佢，夾走啲黑色點點，咁就 OK 噶啦。所以呢，買啲靚啲嘅桃膠呢，就冇咁多雜質。基本上我呢隻呢，都冇乜污糟嘢嘅。跟住就到西米啦，煮煲水倒晒啲西米入去，煮佢5分鐘，之後就熄火。吸埋個煲蓋，焗佢10至12分鐘。焗夠10分鐘呢，我就 check 下佢得未。咦，仲有啲白點喎。咁就焗多佢2分鐘。焗透之後就隔走啲水去。
咁個西米就處理完成啦，一陣再用。跟住呢個大少少嘅煲，煲滾2.4公升嘅水。如果手上呢沓係銀紙嘅話，你話幾好呢？ Anyway 200克嘅腐竹分成一半，我哋將其中一半搣碎咁放入煲滾水度。咁搣碎佢嘅作用呢，就係想佢可以快啲煲到佢溶晒，咁煲出嚟呢就會好香噶啦。呢度呢要提提大家，煲腐竹千祈唔好冚蓋，一冚個蓋呢就會滾瀉噶啦，到時呢抹個爐頭就抹到 PK 啦。咁我哋用中細火煲佢25分鐘，煮到好似豆漿咁款嘅時候呢，就可以落埋另一半腐竹啦。呢啲遲啲落嘅腐竹呢，就係想增加個糖水嘅口感嘅。然後呢，就落埋個桃膠，跟住就冰糖，再煮10至15分鐘，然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熄火之後加埋個西米落去，攪勻佢，順便整散啲西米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呢個腐竹桃膠西米呢，要熱辣辣咁樣慢慢嘆呢，就最正啦。凍冰冰嘅天氣食一碗，個人當堂暖粒粒，飲落個喉嚨仲鬼死咁舒服啊！好啦，今次到此為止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下站未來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我就慢慢嘆返碗先啦，下次繼續煮好西，拜。